嗰條朋友你好，跟住介紹隻環餃，泰話 Tuna 80，左手餃幾好㗎呢隻，又流暢輕巧。玩啲咖喱乾通常係6尺7尺到啦，用假重、假蝦、假魚3、4斤冇問題㗎。佢磅齡又夠1:8，速度幾快啊！一撳掣嗱咁樣飛杯飛杯係好啊，不過要手控咗好啊，如果唔係你會炒粉㗎，一亂起上嚟好煩㗎。一攪完之後，啪聲收翻飛埋嚟，咁得㗎啦。呢條釣大魚啊，磅就住咯，磅頂咯。呢個磅頂，如果條魚大條咧可以扭實啲，如果唔係咧搞幾搞唔起啊。不過唔會太實啦。如果條魚太大條咧，就要放絲俾佢靠磅頂扯燒條魚睇嚟，嗰條魚係你㗎啦。嗰啲小米竿一流啊，又短輕巧。揸住啲震震地嘅竿頭，乾身有嘛，好 fit 嘅呢個竿，記住 like 我啊 ，follow 我啊，等我多啲片拍啊！